大家好啊，歡迎返嚟 Alvin 嘅頻道。咁今日呢，我哋會接住上一節，就由廣州去胡志明。咁今次呢，我哋就由胡志明呢繼續飛悉尼。嚟到胡志明機場有4個鐘頭，咁就梗係要睇睇個機場啦。機場唔係好大，同埋有少少舊。咁啊，先去休息室睇睇啦。咁呢個係越南航空嘅 Lotus Lounge，咁佢有2個嘅，咁我就去咗下邊嘅嗰個。咁呢度好似個景觀係好啲。咁跟住我哋就會睇睇有咩食啦。呢度最正呢就係有粉啦，咁主要係雞粉啊。因為呢個雞粉一個碗呢唔係好大啫，咁我大概可能食咗4、5、6、7碗咁啦。咁其他嘅嘢呢就比較偏越南口味，咁又唔係好知係咩嚟，咁就唔係咁敢試。因為你知啦，經濟艙如果喺飛機度要揾廁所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咁啊，呢啲真係唔知係咩嚟嘅，有啲可能同粵菜差唔多咧，可能會知啦，或者呢啲 pasta 一睇就知。咁其他呢就真係唔係咁敢試。咁大概呢，俾大家睇睇越南嘅休息室係食啲乜嘢。嗱，呢碗粉我都係食咗5、6、7、8碗，並唔係講笑。再配埋呢個越南啤酒，簡直一流。咁啊，休息室就冇乜嘢睇啦，基本上俾大家睇晒。咁就出嚟睇睇機場啦。機場亦都唔係好大嘅，咁但係機場出邊食一碗粉呢，就要15到20蚊美金，非常之貴。咁所以呢，我哋都係事不宜遲，即刻去登機啦。咁啊，第一次登上呢個越南航空嘅 A350-98呢，都係有少少興奮嘅。訂機票嘅時候呢，又會揀 A350-98或者係787。787呢就需要喺河內轉機。咁我諗下，咦，反正2個地方冇試過，我又係 Airbus 嘅 fans，咁都係試下坐越南航空嘅 A350-98啦。咁啊，睇個座位都係唔錯嘅。咁啊，2節式嘅台，有 PTV 啦，有機上娛樂雜誌啦。咁啊，再嚟睇下呢個安全須知，證實係越南航空嘅 A350-98。睇完安全須知呢，咁我哋再睇睇有其他咩配備啦。有配備一個耳機俾你啦，就係嗰種好廉價嘅嗰種塑料耳機啦。反正我就冇用。仲有一個好舒服嘅枕頭。嗱，大家咁樣捏下都知道佢幾好手感，幾好揸啦。跟住仲有張墊，國泰要學下啦，人哋主動俾墊噶嘛，唔使問人攞噶嘛。咁今日呢，出邊嘅天氣呢就有少少大霧嘅，露點都比較高。跟住我哋就再睇睇佢嘅娛樂系統啦，即係有個 PTV 咁，但係呢個 PTV 呢，又真係有少少唔係咁靈敏，即係我好難想象喺部新嘅飛機入邊呢，即係佢嘅一啲觸控呢，撳咗都要撈一陣先出到嚟。喂，大佬，2025噶咯。咁啊，仲有另外一樣嘢，佢嘅電影呢，我睇一出中國電影都冇嘅。咁呢樣情況下，如果你發咗去小紅書啊嗰啲地方呢，又盧下噶啦。點解冇中文電影噶？冇中國電影，唔係冇中文電影，係中國嘅所有電影冇，但係佢有韓國、日本、歐美嘅。再嚟睇睇佢航圖啦，原來佢呢個 IFE 呢係泰勒斯 Taylors 嘅，咁所以呢，就你睇下連個地圖都冇，你睇下幾雞肋。呢個就係越南航空啦，不過呢，其他嘢佢係 OK 嘅。你睇下有呢個熱毛巾服務啦，經濟艙有熱毛巾服務，簡直係 SQ 咁樣啦。再嚟睇下呢個全部都係啲鬼佬片啊，或者啲越南當地嘅電影。8-hour route to be recognized as airlines with international 5-star service experience. We always strive to share with you on every mile. Wish you a pleasant flight with wonderful experience. đề nghị quý khách tắt điện thoại di động, các loại máy thu, phát sóng và các thiết bị điện tử xách tay, hoặc chuyển sang chế độ trên máy bay và chế độ im lặng cho đến khi rời khỏi máy bay. Your mobile phones, receiver, transmitter devices, or portable electronic equipment must be turned off or switched to flight mode and silent mode until disembarkation. Quý khách không được dặn pin các thiết bị điện tử trong khi máy bay lăn cất và hạ cánh. You are not allowed to charge up your portable electronic devices during taxi, takeoff, and landing. 唔知頭先個安全須知大家聽明咗幾多啦？如果唔明嘅話呢，都可以上去小紅書揾下啲學越南文嘅班，咁可能都應該會幫到。反正越南文我覺得都係一門非常之唔容易學嘅文字啦，或者呢種語言啦。但係有啲嘢呢，就好似同粵語呢都係有啲似嘅，咁有機會嘅話都可以去學習下嘅。
飛機準時就推出開車啦。咁啊，隔離仲見到一部 King Air咁樣嘅私人飛機仔啦。後邊見到有土耳其嘅350啦。咁啊，好快即將開始我哋今次嘅旅程啦。Crew for takeoff. 睇唔睇到啊？即係越南嘅城市都係燈光火猛，即係並唔係一個好落後嘅地方。咁我都希望將來有時間呢，可以去越南去呢個旅行體驗一下嘅。咁啊，仲有好多 YouTuber 推薦嘅越南洗頭啦，都好想去試試嘅。好啦，跟住嚟睇一睇呢個越南航空嘅 A30廁所啦，即係正正常常有啲洗手液啊、漱口水之類嘅嘢俾你啦，就冇乜特別，正常 A350嘅洗手間咯。咁啊，翻咗出去之後呢，佢會派支水俾你啦，跟住無耐就會上餐。咁佢仲派咗我坐個餐俾我攞走咗，再重新派個主餐俾我嘅。咁佢就會用呢啲木嘅匙羹啦，即係你話如果佢可以換埋啲鐵嘅，即係不鏽鋼嘅，可能會更加好啦。呢個係我個燜豬肉飯啦，好食嘅。跟住前菜就一個青木瓜沙律配魚餅，甜品就係呢個紅豆加咩嘅布丁咁啦，係啦，都好食嘅。咁啊，食完就去返啦。6 hours later， 咁就天就蒙蒙光，咁啊好快呢，就大概仲有2個鐘到就到 Sydney 噶啦。晚餐嘅時候冇拍，早餐補翻拍俾大家睇，大概就係一張咁嘅圖俾你揀啦。咁我就要咗杯橙汁啦，仲有牛角包啊！第一次喺飛機嘅經濟艙有牛角包食，咁都幾驚喜喎，即係唔係嗰啲普通麵包。咁呢個都好似燜唔止豬肉、紫米飯，咁啊仲有啲新鮮水果，大概就係咁樣啦。今日嘅天氣呢，唔係十分之好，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嘅話，都知道我飛行方面呢學緊 IFR 啦。咁呢個今日咁嘅情況就好典型嘅 IMC condition 啦，非常之差，基本上係我諗到落到差唔多1000尺度或者1000尺多少少啦，先會見到個地面嘅。Liên minh hàng không SkyTeam xin chân thành cảm ơn quý khách đã tin tưởng và lựa chọn Vietnam Airlines. Dear passenger, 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Vietnam
俾個 tips 大家，如果你悉尼嘅話，記得就揀左手邊嘅窗口，因為你會見到悉尼嘅海港大橋啦，仲有歌劇院啦。今日就係即係大家見到雲啊霧啊都比較多嘅話，就會遲少少先見到，但係你都係可以見到成個悉尼嘅 CBD 都係靚嘅。小紅書都好多人影呢啲相啦，咁通常嗰啲都係人均商務艙，咁好似我呢啲咁嘅窮西呢，就只能係經濟艙，下邊嘅話就有好大隻翼擋住啦，即係好似蘇菲達力貼身咁啊，即係擋撚住晒咯。好啦，咁今集嘅片呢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 Alvin 嘅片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啦。B 站朋友記得一鍵3連啦。咁我哋欣賞埋個講落，下條片再見，係咁先，898。唔好意思，唔應該拜拜住，因為我唔記得咗對呢程機進行一個評論。咁呢班機嘅體驗相當之唔錯啦，有熱毛巾服務啦，經濟艙有熱毛巾服務，即係好少有嘅。國內嗰啲航空公司都唔係間間都會俾你啦。咁啊，食嘅嘢比較好，我甚至覺得佢比南航食嘅要好。買相都係一個國際航空公司嘅體驗，即係我覺得呢間航空公司係亞洲入邊被低估咗嘅一間。咁唯一唔好嘅地方就係個 IFE 比較爛啦，同埋啲電影真係冇中國電影睇。咁啊，如果你睇西片睇得多嘅 OK， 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就真係選擇唔係好多。咁當然啦，如果你講越南文嘅，對你相當友好添啦。咁但係你話越南航空會唔會翻 check 呢？我諗我應該都會再翻 check 一次。下一次呢，我可能會試下喺呢個河內轉機，睇下會唔會有唔一樣嘅體驗。咁呢條片真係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898。